拖出嚟，出咗，一嘢出兩個 ，yes， 一嘢抽起身，唔需要多講，直接出貨。好啦，依家咧就嚟到5樓啦。然後咧啱啱咧呢部機咧我就玩咗10蚊啦，咁又將隻小櫃咧輕微出咗嚟。本身佢係冚喺入邊嘅，掹咗出嚟。咁佢就後邊就有啲夾餸嗰啲啦，咁就唔需要理佢啦。我目標只有一個，就係咧佢咧係有夾餸嘅，機頂有夾餸，咁就係夾一隻就送㗎啦，一隻公仔㗎啦。咁就依家睇下可唔可以嘗試夾出一隻，不過15秒，其實你話撩唔撩？撩唔到嘅，啱嘅。試下呢隻星之卡比，亦都係瞄翻去嘅喂，就係夾呢個。有啲機會，喂掹咗隻星之卡比出嚟，條繩撩佢先。好，算啦，唔得㗎，我扯佢過嚟。依家就睇下撩隻水怪出嚟先，算啦，講唔切㗎啦。得唔得 ？Yes！ 星之卡比，喂咁怪嘅呢個位係唔重要，咁就依家睇下 WhatsApp 台主可以夾送一隻公仔。2 hours later， 咁夾完一隻啦，咁就由呢度應該係上面嗰啲唔知係咪咧，就可能要師傅呢隻馬仔係迷你馬，咁可能要呢隻咯，我估。咁唔等佢住啦，繼續行住先啦，因為佢等咗10分鐘都未復喎。咁依家繼續行5樓 ，Let's go。呢個睇落好似好易嘅，咁就試下啦。全部都係啲生蠔啊，或者即係日本嗰啲公仔，幾秒都得，可以大粒添喎。哇！試多次先，又係唔知點解跌咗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就係卡牌啊，咁我就決定算啦，手揸單手玩算啦。因為我發現唔知點解呢個玻璃冚唔實，就可能有啲難睇。都係自己落閘啦，我都話卡晒喺門口喎佢。哇！咁多隻喎，等陣先數下先。啱啱整理咗嗱，呢個第一隻啦，聖誕節嘅生蠔 BB。第二隻長條形嘅生蠔 BB。第三隻天使，唔知乜嘢嘅天使。第四隻雪糕圖係咪？然後最後第5隻就係角落生物啊！哇，一下出5隻，咁咧佢呢部機咧夾5就送1刮咯喎！刮啲咩咧？咁就有1、2、3、4、5個啦，有5個獎啦。咁呢5個獎就係隨機嘅 Jellycat 嘅鎖匙扣，咁啊0字尾啦就有啦。咁就有好多個窿窿啦，咁我就數啦。61，即係61個未俾人刮嘅盤啦，咁就會有61%嘅機會可以中到一個 Jellycat。好，咁我就依家係刮先。嗱，首先就睇下之前幾次中獎嘅嗰啲位置啦，大概估下嗱邊啦，有時偏上都係分4格，偏右上啦，哇好多都偏右上，咁我就唔會刮偏右上啦。咁之後咧右下就幾乎冇，我得一個90。咁偏左下咧就有1、2、3、4.5個啦。咁呢度都未俾人刮，就係得1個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位係最有機會嘅。咁咧，刮邊個好咧？就三角形陣，刮呢個。哦，1、5、3唔中。咁刮完啦，咁仲繼唔繼續好咧？決定咧就唔夾埋佢啦。因為如果冇計錯咧，就應該係0.08333%啦。咁就機率都幾低啦，咁就算啦係。好啦，依家睇下啱啱嗰個夾1送公仔復咗未先。好啦，啱啱咧就聯絡咗台主啦，咁咧佢就話呢兩隻係隔離台嘅，唔關事嘅。
咁咧佢夾一送公仔係呢一個籃入邊啦，雖然毛神神，但係佢有啲塵咯，但係應該都唔係問題啦。咁我哋呢隻啦。今次喺西九龍中心夾公仔，總共夾出17樣公仔啊！咁當中夾到嘅公仔當然係有大有細啦。好可惜嘅係西九嘅5樓就係行咗一半，而4樓甚至行都冇行過。今次收穫滿滿啊！等下次再有機會去西九龍中心啦。話咁快就2026年啦，而今年就係馬年。為咗迎接同歡迎嚟緊嘅新年，我決定貼近今年馬年嘅主題，送出2隻馬仔作為抽獎獎品，一隻珍寶馬同埋一隻迷你馬。而參加抽獎嘅方式就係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、like 呢條片，同埋 comment 含有馬字嘅祝福語就得㗎啦。想知道抽獎結果同埋截止日期嘅話，記得時刻留意貼文發布同埋釘選留言啦。拜拜。